而且呢一個下跌嘅話咧，係帶咗前後兩個花園。咁兩個花園嘅話咧，亦都係贈送面積 total 嘅話咧，都有100個方㗎。咁呢隻單位嘅話咧，產權面積係145個方啊，但係佢實用嘅話咧，加埋花園、地下室嘅贈送係可以去到300% 嘅實用。地下室嘅話咧，我係比較中意嘅，因為佢個層高咧係達到5.1米啊，所以佢呢個地下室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做到2層㗎，就相當於我哋中間呢度咧會多咗一個夾層嘅位置啦。灣區置有話直說 ，Hello 觀眾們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灣區置有講究，我係主持人 Alan。咁今期節目咧就帶大家嚟到金灣航空新城啦。咁如果有睇開我哋 video 嘅朋友嘅話咧，都知道其實我哋 channel 係基本未拍過別墅一啲單位啦。咁後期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會陸續拍翻一啲關於 house 嘅單位嘅 video 啦。咁今期節目點解會嚟到呢邊啦？就係因為近期 social media 上面咧出現咗一啲影片啦，就係關於280萬或者係300萬就可以買到一個航空新城核心區域一個 house 單位啦。咁呢個樓盤嘅話就叫做金漢蘭府啦。咁其實佢個位置咧，確實都可以話處於金灣航空新城嘅核心區域啦。咁5分鐘嘅車程咧，其實就可以到達到金灣嘅華發商都啦，而且周邊嘅一個配套嘅話咧，都係比較成熟啲啦。咁步行嘅話咧，3分鐘、5分鐘就可以到達一個西湖市場啦。咁周邊嘅一啲臨街嘅商鋪啦，亦都係基本開齊，基本步行嘅話咧，都可以滿足到我哋日常一個生活需求啦。咁我而家其實處於嘅話咧，亦都係呢個別墅單位嘅一個下跌部分啦。咁其實按真正意義嚟講咧，呢個別墅單位其實就係屬於一個疊拼嘅，有分為上、中、下3個一個單位並成嘅一個別墅啦。咁其實整體小區嘅話咧就唔算大，只有3棟樓啦。咁其實嘅話咧就一棟樓有4個單元去組成嘅。咁包括就帶咗我哋一啲花園啊、地下室啊。咁其實今次嘅話咧，我哋亦都係第一次嚟睇呢個樓盤啦。咁我哋都帶觀眾朋友一睇究竟啊。OK， 咁整體小區頭先有講到啦，就都唔會話唔算大，已經可以話係非常之細啦。因為佢其實就只有3棟樓啦。咁其實我哋望咗一圈之後咧，其實呢啲矮層嘅話咧，就基本可以話係呢個小區啦。所以佢一個小區嘅一個公區面積嘅話咧，其實就有門口呢條步道嘅啫。所以小區係非常之細，基本可以話冇咩活動空間啦。咁佢示範單位嘅話咧，就 set 喺我哋下跌呢一部分啦。咁我哋所知道嘅就係下跌一定係帶咗一個花園位啦，就係呢個空間嘅。咁佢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係都算非常之唔錯啦。而且呢一個下跌嘅話咧，係帶咗前後兩個花園。咁兩個花園嘅話咧，亦都係贈送面積 total 嘅話咧，都有100個方㗎。咁好似出邊呢個花園嘅話咧，佢就做咗一啲水景啊，或者係少少綠植嘅造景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示範單位算係做得非常之簡單㗎。咁其實門口呢啲位嘅話咧，完全係可以利用做翻一個泳池位啊，或者係我哋一個庭院啦，俾我哋休閒休息嘅地方都 OK 嘅。咁同埋一般我哋別墅嘅話咧，門口一般係有帶2個車位啊嘛。但係有一點我覺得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就係佢門口嘅話咧，唔使攞嚟做車位，因為呢個樓盤嘅話咧係有地下車庫嘅，我哋直接落到車庫就得，就唔使嘥咗呢個花園空間咧攞嚟做翻一個車位嘅空間啦。OK， 咁因為而家出面落咗雨啦，咁我哋就睇翻佢屋入面先。咁呢隻單位嘅話咧，產權面積係145個方啊，但係佢實用嘅話咧，加埋花園、地下室嘅贈送係可以去到300% 嘅實用。咁計埋嘅話咧，其實佢一個實用面積基本係可以達到400個方以上，所以對於如果係想買平層嘅朋友咧，咁別墅呢啲單位嘅話咧，個實用率就會更加之高啦，同埋一個享受嘅程度咧會更加之好嘅。咁一樓嘅話咧，佢就完全做咗我哋一個客廳嘅形式啊。咁我可以睇到呢個位置就做翻客廳、飯廳，再到廚房啦，係比較傳統一啲嘅佈局，冇咩特別話有設計感啦。咁包括我哋入到嚟一個裝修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做得比較簡單啲啊，相對嚟講唔似入到一個別墅，好似平時入到睇開一啲住宅咁樣啦。但係有個地方我都比較中意啲，就係佢呢個廚房空間啦。確實 size 咧係做得非常之大嘅，同埋佢因為係有個全 size 嘅明窗啦，所以對出去嘅話咧，其實整體個廚房同埋成間屋嘅話咧係會比較通透啲嘅。咁呢個位置其實就係呢個金漢蘭府呢個別墅區嘅一個入門口啦。所以小區整體嚟講咧，佔地就非常之細㗎啦。OK， 咁我哋繼續睇翻佢一樓其他區域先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一樓仲做多咗一間客房空間啦，就喺呢一邊嘅。係啦，咁呢間客房嘅話咧，其實空間就完全足夠啦，因為其實佢呢邊嘅話咧，就只不過放咗一棵綠植喺呢一邊啫，係完全空咗出嚟嘅。所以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完全利用起身咧，係可以做翻一啲按摩燈啊，或者係
衣帽間嘅空間都係完全冇問題啦。咁同樣都係一扇比較大啲嘅窗位啦，但係裝修相對嚟講就講真係比較簡單啲啦。咁一樓嘅話，仲有我哋工位嘅空間，咁呢一邊嘅。咁工位嘅話咧就簡單一個三進式設計啦，但係空間嘅話咧係完全足夠嘅。我哋可以見到企崗位咧都係非常之闊身嘅。咁不過到時呢啲單位嘅話咧就係一個清水樓交付啦，但係而家發展商就做咗一套嘅示範單位，擺咗家私電器俾我哋參考作用嘅。但我覺得入到嚟啦，佢呢個裝修咧確實會比較簡單啲啦，所以具體一個參考意義咧就唔算大啦。咁我哋頭先有講到佢實用係去到400方以上啊嘛，咁其實除咗前後兩個花園係贈送面積之外咧，仲帶咗我哋地下室嘅空間啦。而且佢呢個地下室嘅話咧，我係比較中意嘅，因為佢個層高咧係達到5.1米啊，所以佢呢個地下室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做到2層㗎，就相當於我哋中間呢度咧會多咗一個夾層嘅位置啦。咁望落去先至係我哋真正最底嗰一層嘅空間啦。OK， 咁佢夾層呢度嘅話咧，就做咗類似一個書房啊、辦公室嘅感覺啦。老實講，佢呢個位置入到嚟咧，非常之似我平時返到公司嗰個感覺，入到嚟就好似一個辦公區域咁咯。我覺得就真係裝修嚟講，相對比較簡單啲啦。因為其實我之前睇過好多一啲別墅單位啦，咁如果係裝得比較格調啲咧，好多時候夾層呢度咧係可以做成一個回合偏廳，或者係一個酒嘅儲存室，都係非常之 OK。做一排酒櫃、冰櫃喺呢邊放翻各種名酒啦，咁呢邊可以整多一個雪茄室出嚟，我覺得感覺上咧係更加之有 feel， 更加之有格調啦。佢呢度嘅話咧就做到好似傳統嗰啲 office 咁咯，上嚟好似傾下工作啊，或者傾下合約嗰啲感覺嘅。OK， 咁我哋再落翻佢最底嗰一層睇下先，睇翻佢做咗咩設計。但係佢呢個地下室嘅空間嘅話咧，確實我覺得已經做得非常之唔錯啦。產權面積145方，但係可以帶咗一個咁大嘅地下室啦，而且係完全贈送嘅空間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地下室呢邊都係手尾嚟講做得比較簡約啲啦，就係簡單做咗一個茶室喺呢一邊啦。咁兩邊嘅話咧就用咗一啲瓷磚上牆啦，同埋我哋一個護牆板去做上牆嘅。咁樓底頭先有講到啦，就係5.1米嘅一個挑高啦，所以做2層夾層嘅話咧就完全冇問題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其實佢就做咗一個客房喺呢一邊啦，亦都可以話係一個工人房啦。咁呢一邊就冇窗位㗎，但係簡單一個可以休息嘅區域咯。咁譬如有啲客人嚟到呢邊啦，或者親戚朋友嚟到呢邊飲大咗嘅話咧，其實呢間房都可以用嘅。咁呢啲凹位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俾我哋做翻一啲 design， 掛翻一幅名畫，或者做翻一個少少收藏間、展示間嘅感覺咧，都係 OK 嘅。同埋呢一邊嘅話咧，其實佢一啲採光整嘅面積咧，都係算 OK 嘅，所以整體地下室嘅話咧就唔會話比較暗啲或者係太局促啦，因為呢邊其實都可以開翻窗位嘅話咧，可能就會比較舒服啲啦。OK， 咁呢一邊嘅話咧，仲有一個洗手間啦，係啦，咁洗手間嘅話咧就可以簡簡單單咯，鏡頭可以 show 下就 OK 啦，係啦，因為整體到時交付都係一個清水樓啦。咁今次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係第一次嚟參觀呢個樓盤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就做咗一個酒櫃嘅展示啦，呢一邊係啦，但係佢講真係冇咩用心做，佢呢個酒櫃咧做得太差啦，真係好似平時我哋睇開點講咧小賣部嗰啲感覺咁咯，唔似真正將一個地下室打造得非常之靚嘅一個酒櫃展示櫃啊，或者呢啲感覺嘅。咁延伸到呢一邊嘅話，就係一大片空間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就睇翻自己可以點去用啦。咁按照以前我哋有睇開一啲別墅單位嘅話咧，其實佢呢度嘅話咧，可以作為一個私宴廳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呢邊可以放個10人嘅大圓台啦，或者係10人嘅長形方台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訂製一排到頂嘅一個餐邊櫃啦，所以形成一個我哋另外一個飯廳、廚房，可以平時過年啊或者節假日嘅話咧，親戚朋友過到嚟，全部可以喺呢邊食飯嘅一個私宴廳嘅感覺，我覺得會更加之好啦。或者仲有一個可以舉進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呢道門其實出去嘅話咧，係屬於車庫嘅位置啊。頭先我哋有睇過。係啦，呢度嘅話咧，出去係有個車庫位嘅，所以頭先話唔使佔用到花園空間啦，所以就有車庫。但係佢呢個車庫嘅話咧，係總共係1:1.6啦。但係佢個車位嘅話咧就唔送嘅，就係屬於要後期自己買或者租啦。所以或者係有車位嘅情況下咧，如果係比較仲享受啲嘅情況下啦，呢個位仲可以作為我哋一個改裝車房，連到我哋車庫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有格調啊。OK， 咁我哋再上翻佢樓上睇下先。上翻去2樓，
因為佢呢啲單位其實都唔算話傳統嘅一個別墅啦，就係疊墅嘅形式咯。但係呢個總價嘅話咧，可以買到一個鬧市區繁華地段一個疊墅，其實性價比咧就唔算差啦，都係比較抵玩啲。但係入面嘅裝修嘅話咧，就我哋冇俾示範單位迷惑咗啦。可能後期嘅話買翻嚟清水樓，自己去執一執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執到好靚嘅。咁佢個樓梯間咧就係做咗一個旋轉型噶啦，咁呢啲都係到時印由自己設計，但係佢做得嘅話咧，講真就係比較窄少少啦，可能只容納到一個人嘅啫。OK， 咁我哋上翻2樓睇下先。一般我哋呢啲 house 嘅電梯嘅話咧，如果係家用嘅話咧，其實10萬蚊、10零萬嘅話咧，都可以買到部質素比較好啲。不過呢啲 lift 嘅話咧，就係每個月基本都係要做翻一次檢修啊，或者係維護，可能就會比較好啲，因為始終呢度涉及到安全嘅問題啊嘛。OK， 同埋佢講真，佢個部 lift 都比較慢少少嘅。OK， 2樓嘅話咧，佢就基本係全部做翻我哋房間嘅一個空間啦，俾我哋作為休息區域嘅。OK， 咁上到嚟呢一邊嘅話咧，就係2樓啦。咁2樓嘅話咧，我哋都要睇下佢做咗幾間房先。咁首先呢邊仲有個公衞嘅空間啦。咁公衞空間嘅話咧，其實空間都係舒適，都係足夠㗎。咁 OK， 咁隔離仲有我哋第一間客房啦，第2間啦，因為1樓做咗1間嘅。咁整體空間我覺得同都係 OK 嘅。基本傾西床其實足夠擺放，呢邊可以放翻衣櫃。咁望出去嘅話咧，不過佢個私隱性稍微嚟講咧，就可能冇咁好，因為我哋呢邊嘅話咧係對到一啲馬路位啦，所以整體個一個噪音嘅話咧，可能相對嚟講都會比較大啲啦。同埋呢個位咧係靠近門口位嘅，所以出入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會見到一啲住戶啊，係啦。OK， 咁私隱性可能呢隻單位相對嚟講呢又冇咁好啦，可能買翻入面嗰一紮嘅話咧，個私隱性會更加之強啲啦。OK， 同埋佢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因為我哋係分為上中下跌啦，所以每個地方都係有門口位，出去嘅話咧就係樓梯位啦。咁如果係唔坐呢個情況下咧，行樓梯都可以行上去中跌同埋順跌嘅。咁中跌嘅話咧，其實比較特別啲，都係帶有地下室㗎，同埋順跌嘅話咧就帶天台啦。OK， 咁嚟到呢一邊嘅話咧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。咁呢個主人房空間咧，我覺得做得嚟講，相對嚟講都係非常之出色啦。空間係絕對夠用啊，就睇翻自己點樣去 design 啦。咁整體望落去嘅話咧，亦都係我哋花園嗰個空間啦。所以話一個花園嘅一個造景咧，我覺得都係需要用心去 design 啊。因為我哋主人房呢度企喺呢度望落去嘅話咧，就係花園嘅景觀啦。所以花園一個造景嘅話咧，其實都影響到我哋住喺入邊望落去一個景觀嘅感覺啦。OK， 咁呢啲位置嘅話咧，其實完全足夠放翻張按摩凳啦。咁夜晚去呢邊按下摩，飲杯紅酒，望下樓下嘅花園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一邊就係主人房套廁啦。但係呢個套廁嘅話咧，老實講啊，佢就做唔出嗰隻好豪華嘅感覺啦，因為好似我哋傳統啲住宅咁咯。其實佢個空間咧係足夠嘅。如果係重新去 design 嘅情況下咧，我覺得主人套房係適合做翻一啲大套間、帶埋浴缸嗰啲感覺咧，可能會更加之好啦。同埋講真，我哋睇咗一圈，基本睇晒啦。佢入嚟嘅裝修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偏出租屋嘅，好似呢啲定製櫃啦、床頭櫃啊呢啲。真係俾我哋感覺睇起身啦，啲用料確實係好 cheap 啲咯。即係發展商，我覺得點都好啦，俾心機用心機做翻一個真正嘅示範單位展示面，可能會更加之好咯。係啦，咁頭先漏咗一點冇講，就係呢邊仲有我哋第2間客房啦，第4間啦，係啦，佢總共係做咗4房嘅設計啦。咁呢一邊嘅話，空間都係中規中矩啦，同樣都係望翻小區園林㗎。但係因為我哋呢隻單位嘅話咧，係屬於單邊位啦，所以佢會多咗側邊一個過渡嘅花園位置咯。但係佢中間呢一戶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其實呢個花園其實都唔細嘅，就同我哋最邊位嘅話咧，其實係相差咗少少嘅一個贈送空間嘅啫。所以整體嚟講，佢呢隻戶型嘅話咧，其實中跌同邊位嘅話咧，可能就有一個私隱性或者採光嘅問題啦。但係花園或者地路嘅一個面積嘅話咧，其實基本都係一樣。實用性嘅話咧，都係可以超過300% 嘅。OK，觀眾朋友，咁頭先因為有現場人員過嚟啦，所以我哋就 cut 咗一鏡啦。咁喺呢一邊嘅話咧，都同大家總結翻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整體睇咗落嚟啦，實用性嘅話咧，一定就冇得講啦。因為其實對比於一啲大平層嘅話咧，
第4代住宅都好啦，佢個實用性嘅話咧，就基本係達到300% 噶啦。咁呢個價位嘅話咧，大概就380萬到啦。咁如果係中跌一啲單位嘅話咧，可能就280萬都可以有交易噶啦。咁相當於喺市區用一套平層嘅價位咧，就可以買到我哋金灣恒康新城呢邊一個別墅單位啦。咁整體性價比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都係比較抵玩啲，同埋屋入面可以用到嘅空間咧，都係比較 OK， 同埋都可以做得比較享受型啲啦。不過佢就係清水樓，仲需要自己去 design 裝修啦。咁佢發展商做出嚟一個展示嘅裝修咧，我預估可能大概就50萬裝修咧，係會點講咧？做得係相對嚟講啊比較 cheap 啲啦，做唔出我哋入到嚟就覺得非常之靚豪華嘅感覺啦。咁包括我哋而家身處1樓呢個位置啦，其實佢都冇做咗一個中空廳，所以我哋入到嚟嘅感覺咧係 feel 唔到非常之大氣嘅感覺。反正就可能一個實用性咧，我覺得就 OK 嘅。咁如果係一家幾口比較多人嘅情況下咧，可能呢啲單位就比較啱啲咯。同埋出面嘅話咧，亦都係有帶咗花園啦，咁小朋友玩耍或者咩都係會比較方便啲。不過今日嘅話咧，天氣就落咗雨，可能我哋帶唔到大家睇翻佢一個花園嗰一邊啦。OK， 咁如果觀眾朋友對呢個樓盤有興趣，都歡迎 contact 我哋聯繫方式或者添加我哋 WeChat WhatsApp 領取樓書啦。我係 Ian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